好啊，大家好啊！今日咧我又嚟到呢個中山神灣繁花里，咁咧就有一段時間冇拍呢邊商業街，即係我哋住宅樓下個商業街嗰個最新情況啊！咁啊，今日咧啱嚟到嚇，咁啊拍個最新情況，咁啊大家都了解下，咁啊究竟嗰個商業街而家仲有啲咩飯店啊、鋪頭啊嗰啲咁啦。咁啊，梗係啦，我哋大家見到呢度咧就係繁花里超市。咁繁花里超市咧已經係開業咗，應該有1年多啦。咁啊，嗱，佢呢度咧個時間係咁樣嘅。咁咧呢個超市咧，嗱，大家咧住喺呢一度啊嘛，咁啊去個超市啊，大家有咩意見啊？譬如佢話想個超市買啲乜嘢啊，或者有邊啲產品啊，你係想去買多啲啊？邊啲產品唔需要買啊？或者你想自己有啲咩產品可以喺呢度買到啊？咁啊可以咧就係即係俾個信息我咯，咁啊喺個朋友圈大家傾下啊嘛。咁啊呢度嘅老細咧就會非常之配合大家㗎。咁啊大家如果想你多啲買咩啊，多啲買咩啊，我可以買到啲咩嘢啊，咁啊大家俾意見啦。佢呢度都係好生活嘅需要品都係好充足㗎。咁啊大家俾意見，咁佢就會按大家嘅意見咧就做出一啲措施舉動啊嘛，係咪？咁啊大家又買嘢又買得開心啦。咁啊呢度個超市就係已經係年幾啦。咁啊隔離個飯店冇做啦嚇，隔離嗰個飯店啊都冇做啦。咁啊其實咧我都之前嗰啲劇集都講過啦。咁啊有好多逢喺一啲屋邨咧，佢裏邊嗰啲咁嘅商鋪咧都係會係成立啦，跟住咧又會淘汰啦，又會轉型啦。咁啊會有一啲磨合期噶嘛。咁都要嘅。咁啊今日咧就係到佢嗰啲入伙嘅期數滿咗啦，咁啊係自然就會成型嘅一個住宅區裏邊嘅有啲咩商業鋪頭係會需要嘅咧，佢會成型。咁啊今日落雨啊，今日係星期5嚟嘅，閒日時間。咁啊嚟到呢邊咁雖然落雨啦，咁啊都大家閒日最好嘅，閒日咧拍咧就知道有啲咩商鋪，又唔會拍到人啊嘛。有啲咩商鋪有啲經營緊嘅，我即係大家知嘅，即係心裏有數啊嚇。咁啊其實一個商鋪咧而家去入伙嘅人越嚟越嘅期數多啊，入住嘅人數逐漸多咧，基本上咧就係可以考慮下好多商機處處，係嘛？啱又啱食，飛就飛，係嘛？有好多香港或者港澳人士上嚟開嘅。咁住喺呢一度，咁有啲時間，有啲心機，有啲人搞啲咁嘅心機。其實唔好講話賺錢啦，即係有啲心機搞。咁自己又過下日神啊，又開心啲。有啲咁嘅地方啦嚇。咁大家可以過嚟呢邊咁去睇下嘛。好，呢度商業街有啲咩鋪頭？睇我條片就知道咩鋪頭嘛。咁有啲四季茶檔啊、飲茶地方啊、茶飲啊，有旅行社啊。仲有呢啲地方啦，有啲都應該吉咗啦，有啲冇喺度租㗎。咁仲有啲佢不斷去演變。咁有個菜鳥站喺度啦，菜鳥站一定有嘅，因為提供速遞快遞啲服務。咁呢邊其實住喺呢度咧係呢邊咧，我即係比較喜歡呢一類嘅，即係我喺呢度啊，啲五金裝飾嗰啲，即係我拍大家呢個環境係咪幾靚？係嘛？
即係啲山啊、青綠嘅啲水啊、啲江邊，好舒服，好舒服，好舒服。雖然你話而家好熱嘅天氣，但係咧，如果佢有少少風吹過，好舒服，你又唔會好熱，夠空曠咯，係嘛？夠空曠。呢度咧就係嗱，佢哋係咁樣嘅。佢哋如果落大雨咧，經常咧呢度咧就會有出邊啲馬路會有水浸，同埋佢家咧就啲出邊馬路而家去裝咗啲錄像監控㗎啦，即係話你泊喺出邊咧要開始收費啦。之前都有話收費㗎啦，咁啊大家要注意下。咁啊呢邊咧就有餐館嘅地方，咁啊都係冇呢度冇關咗啦。咁啊呢度咧，呢度有個好啊，咁啊都啲商鋪關咗。好，又住腳板地方嗱，嗰度咧就係物管中心啊，物管中心服務中心、物管服務中心繁花嚟嘅。咁啊對面咧一個咧就係公園地方，咁啊都係好舒服嘅地方，好舒服。咁啊係啊，你去到呢邊個鋪頭更加遠嗰個住宅啦。磨合咯，要差唔多住滿啊定啊，咁啊除咗居民嘅需要咧，咁啊有啲需要嘅商鋪咧會營業啦，咁啊營業之後咧就係根據佢哋嘅服務啊、質素啊，咁啊會有淘汰啊，咁啊最終留翻嚟嗰啲就可能會有發展啊嗰啲咁啊。出邊咧嗱就會水浸嘅，咁所以好多時咧咁啊一水浸咧出邊就唔好泊得車，好多時水浸啊出邊。好啦，咁啊繁花里中山神灣繁花里個商業街嘅情況就拍到呢度，大家係我會定時去更新嘅，因為有啲鋪頭咧係會真係會改咗嘅嚇。咁大家有用嘅咧就轉發出去啦，多啲 like 啦，咁俾心心啦嚇。多謝大家，多謝大家，好，拜拜。